有啲朋友仔成日問大黃蜂啊，喂嗰隻嘢咧，喂好靚啊咁樣 OK。所講咧就要你嗰日着乜嘢衫先能夠 carry 翻隻黃色，令到你覺得成個外觀舒服咧。大家好啦，咁啊雙驕導航嘅 2.0 咧，嗱嚟呢一集咧就係分享個標嘅 Part 2。咁啊今次咧就我掹咗啦，阿老姐阿 Andy 姐咁啊出席，咁啊講翻去，因為有啲嘢咧我真係記唔到，我要靠啦 Andy 姐同埋我大貓一齊玩下呢個，又講下翻補充翻一啲咧資訊性嘅嘢啦。OK， 係咪先？標嘅嘢始終我都係我係初哥啦，師兄啊個個都係高手。但係我出邊好多條街好多啊！我唔係啊，講明先啦。標咧，我嚟襯衫噶嘛。我上一集個 part one 都會講嘅，就係我嚟襯衫嘅啫嘛。咁啊點解咧？如果你唔係買到好貴嘅貴重嘅標咧，基本上咧襯衫咧就唔同嘅場合就着咩，即係唔同 color 啦，唔同嘅款式啦。係啊，有啲係斯文啦，有啲係 sporty 啦，咁樣係咪？啊，咁我哋啲咁啊，當然佢個機芯亦都咧係，如果做得手工靚唔靚啊咁樣，咁啊有冇收藏價值？另外一件事。咁個標咧，我最近咧，我自己睇就係一隻雕陀，即係而家香港都未收到貨啊！我未見到香港真正收到貨，除非收咗廣告費嗰啲借俾你拍片嗰啲啦，嗰啲唔好計啦，嗰啲啊，加住嗰份稿係咁照背照讀嗰啲咧。OK， 明白。咁啊，嗰隻嘅大黃蜂係都係黃色。咁我其實我自己咧都因為呢隻標啤啤係啤啤，咁呢隻我就當時有隻其實到尾咧，我對隻雕陀嘅標咧就一般般啦。因為佢點解咧？又重又大隻，又揈又大，佢都上嚟唔 balance 嘅。有咁啊，係我個人觀感嚇。咁嘅 by the way 就係大黃蜂咁啊，之前咧就出咗隻粉紅色啦，粉紅色啦。咁啊，所以我揸住隻粉紅色。仲有隻藍色啦，淺藍色啦。嗰隻叫粉藍好似。嗰隻叫 Flamingo 啊嘛，好似。Flamingo 嗰隻標。咁啊，其實你話係color嚟講係好特別嘅。咁個大黃蜂我講，即係喺我瑞士嗰邊啊，即係見到出隻咁樣嘅標係咪？係。咁呢個大黃蜂咧，就據聞咧個機芯咧就係咩啊 ？MT513 嗰隻機芯，佢係 base 喺邊度改啊 ？B01 OK。B01咧，我即係話晒都揸咗好幾隻 B01 啦，都要係。咁啊，最當然喺 B01 嘅標嚟講咧，就我第一隻 B01 啦。龜領啦，就龜領，拉威泰馬啦。其實龜領我買嘅時候咧，我真係中意條標帶嘅。OK，佢條標帶靚，條帶做得好靚啊！咁我有時為咗標帶而買隻標，成日都係噶啦你。嘢真係有時又咪戇居，成日都係。有時我都幫我諗壞齋，有時啲嘢，喂呢啲心頭好嘅嘢算啦。心頭好嘅嘢。就知條鐵咩咁，咁咪好似咁講。好啦，跟住就隻嘢咧，因為佢就好意外地，我其實好以前呢個節目都講過，就係咧我中意咗，我當時係好有挑骨頭之下，俾咗好多基本嘅要求，就係我要藍色，我 logo 一定要向上飛嘅，我唔要向耷嗰隻，即係嗰隻翼。咁咧跟住之後咧就呢隻鋼帶係我就係啦，要呢隻鋼帶，呢個鋼帶靚仔。跟住嗰時係冇嘅貨，不過呢個意外地咧就話原來喺幾年前咧喺個 COVID-19 疫情嗰就留一隻標，竟然唔記得咗，匿埋咗喺倉度，滴翻1000零一隻，呢隻倉底貨得隻嘅，又係港珠澳話，咁啊得隻嗰就俾我又意外新聞。問題係呢個標咧買翻嚟當時咧冇考慮咁多嘢佢個標嗰時靚啊嘛，咁啊呢隻係我所講嘅啦，要標要咁大隻46啊嘛，46。但係我隻細咧係做唔到咁多個 data 嗰啲資訊性嘅嘢喺入邊嘅。嗱，如果睇翻網上數據咧，佢隻43嘅，但係個標盤砌出嚟咧，原來佢哋話咧，其實就係中間10 dial 咧靠埋咗少少，咁就偷咗3個 mm。咁你問我就係3個 mm 以咁大隻標嚟講，有冇意思咧？但係用同一個機芯喎。其實呢個機芯咧就冇咁大嘅，不過佢係特登整咁大嘅，咁 that's why 就問題隻標都好重啊，即係重㗎。其實不過膽佢個標帶咧係令到你戴得舒服㗎，我要強調
OK 個 balance 問題啦，重量個 balance 佢打到上 balance 嘅。好，咁跟住之後講翻，當然啦，佢個即係玩嘅嘢多啊嘛。咁我又唔係飛機師啦，唔係 pilot 啊，我又唔知道點即係唔會研究佢點樣用啊嘛，點樣度尺啦嚇。係又度尺啊，又度距離。係靚㗎，佢個標盤我都今時今日攞翻出嚟啊！呢隻標跟咗我幾年都。咁但係我亦都攞個標去批領度講，喂，阿老闆啊，你嗰隻咧，阿師兄或師兄應該咁講，阿師兄呢隻標咧。上鏈咧，我每次上鏈咧，上到我啲皮甩晒嘅，甩皮，好實啦 B01，好辛苦。咁佢嘅就算光到撳掣咧，撳到手指撳多幾下咧都痛嘅。OK，嗰啲 button 啊 ，push button。咁呢個咧就係佢嘅 B01個問題，我自己覺得，因為嗰時早期嘅時候咧，IWC 咧佢都唔係用 B01噶嘛。佢好早已經唔係用B01自己 in-house。咁但係咧，其實 IWC 又係同等呢個有一個係同等一個問題嘅，都好難㗎。但係上鏈又係唔得，我嗰隻係Portuguese 係 Portuguese。嗱，你都好記性過我㗎，我自己有乜都唔知。冇辦法。好啦，跟住之後我講翻呢隻啫。因為其實戴錶嘅時候咧，你唔好諗住上鏈嘅咧，反而冇問題嘅。咁咪戴靚嘅啫，當雙色錶冇問題嘅。OK。咁如果你話聽佢即係需唔需要成日都話啊準唔準啊萬物有，其實 OK 嘅，佢都不過不失㗎。其實好啦，跟住之後咧，我就會講隻呢隻嘅雕陀。咁呢個雕陀咧，我就攞嚟去襯衫啦。呢個你我嚟玩具嚟嘅啫，呢個你你冇咁講，老細。玩具嚟嘅。又矮又細先至有機會買到隻錶好似。好講啊，呢個後生仔。咁佢咧隻錶咧，其實我都係分享過啦，就係佢戴起上嚟咧，其實一啲咧就唔 balance 嘅，同埋咧條錶帶咧真係都冇閉領條錶帶戴得舒服。佢嘅設計，因為底部都係曲㗎嘛，即係比較硬咗一個坑咁嘅，有啲坑㗎，因為佢唔係平後邊，唔係平啊嘛，係珠啊嘛。嗱，我咁講啊，呢啲係 design，係我係 design，話係咪有用咧？我覺得冇乜意思嘅，攞嚟辛苦嘅。嗱，我 user friendly 咯，唯一辦法就係講，如果我收咗廣告費咧，我一定讚佢靚啊，天上有地下冇嘅。不過我冇辦法啦，我哋啲太老實，頂唔頂嘅就咧啲恆真老實。OK，冇辦法，我啲 collector 嚟嘅啫嘛，係咪？好啦，跟住之後咧呢隻錶啦嚇，咁就講真佢上鏈咧，真係嗱佢個框嚇，佢又聰明咗個龜領啦。佢雖然用 B01改，一樣係咁實，一樣上鏈係咁辛苦，係咁痛苦噶啦。不過佢咧個框咧，因為做大咗，冇咁辛苦咯。做大咗，咁咧就上起上嚟咧，你會覺得舒服咗嘅。第二，佢粒 push 嗰個 button 啦，個 pusher 啦，係咪？咁佢又覺得做大咗㗎。因為佢有個旋鈕嘛。咁旋鈕即係令到佢咧，你撳咗上嚟咧，即係手都唔會凹啦，係咪先？如果唔係咧，你就會覺得好痛。好啦，呢啲錶咧粉紅色，其實老實講啊。離遠戴上手，今日襯翻件粉紅色嘅 T-shirt，咁咪靚仔噶嘛，係咪？咁咪襯衫咯，咁呢件嘢 B01做出嚟嘅時候，呢個又 B01，咁呢個咧就變咗一個痛苦嘅地方。咁我諗緊我戴大黃蜂，佢隻嘢同一個機芯。嗱，其實我哋好慣啦呢樣嘢。如果咁講咧，嗱，由隻 Levitema 0146mm，佢用 B01。跟住到43mm都係 exactly B01，咁而去到你呢隻佢哋雕陀所謂嘅 MT513就 base on 個 B01，佢話佢改咗個游絲同個擺輪，佢轉咗呢樣嘢，咁去到41喎，咁即係話由46去到43，43到41，好啦，到今時今日隻大黃蜂39，嗱都係用翻佢個機芯嘅，但係咁其實就有樣嘢就會奇怪就話，喂老細你由46嘅可以喺度啪跌到39個機芯，咁其實係咪真係其實呢啲本身個機芯咪冇咁大咧？係冇咁大㗎，係咯，佢係為咗做大隻啲，夾硬做大隻，係大隻而大隻嘅啫喎咁樣。咁啊，另外個痛苦就係重，又重咗。應該係嘅，因為佢個 case 大咗，咁跟住你個機芯 set 喺中間嘅話，咁你外圍都有啲嘢圍嘅，咁嗰扎嘢都係。唔係㗎，佢個外圍嗰個位咧，其實實心㗎，係咯，實心㗎。即係變咗佢咪重咗咯，所以。因為我哋即係參觀過啲廠啦，佢生產線啦，咁我就知道做一隻錶個廠嘅時候咧，對整個 design 嘅時候個原因啊，因同果。
咁我自己覺得咧，有啲嘢為咗做大啦，就為咗有質感啦。咁啊，當然實心學啊，有啲咧就當然空心學啦。即係其實好少，即係睇下咩價錢價位啦嚇。咁跟住我就覺得咧就問題啦。如果有啲朋友仔成日問大黃蜂啊，為嗰隻嘢咧，喂好靚啊咁樣 OK。我覺得咧有啲嘢咧就買錶嘅最重要啦，襯衫也好喺度。咁如果你因為 colour 而去買嗰隻錶咧，個問題就係有一啲即係會諗下，究竟嗰隻嘢係咪霎眼嬌 ？OK 咁如果你覺得我當時我睇藍色，其實嗰隻 Flamingo 嗰度嗰隻錶啦。咁佢錶咧，其實咧你可以長期望嘅時候咧，戴上手咧，襯衫咧都好 relax 嘅。咁佢都係襟睇嘅隻色嘅。咁 that's why 嗰件嘢就算係有炒價都意味啊，炒價唔好話講佢個 quality 個錶先。咁同埋戴得舒唔舒服，另外一件事。但係嗰件色咧就係非常之好，即係容易襯嘅。同埋你長期望落去，你唔會覺得佢即係會好似咩咧，會厭嘅。係嗰你叫做霎眼嬌嘅問題。咁去到呢個粉紅色當時咧買一日，哇幾靚喎！不過有時咧就會你唔着翻件衫去襯，嗱你戴翻落去你嘅手，我當你而家呢套衫着，一定唔好睇咯。係啊，咁你就可以先識到啦。一定唔好睇咯。頭先我就啲同事咧，因為阿姐姐咁樣戴嗰隻着嗰件粉紅色嘅衫，成件 jacket 粉紅色，一戴上手，哇真係唔同。top 鹹，跟住問我第一件事，可唔可以呢隻錶送咗俾我戴？咁係咪先？咁呢個就係因為當時你戴上嚟嘅時候，嗰個外形觀感，你會覺得成件事咧就會覺得好 matching。咁你好自然戴上手咧，就呢隻錶值得去長期去 keep，或者喺唔同嘅場合着襯衫啦。大黃蜂啦，咁因為黃色其實有幾隻色咧係特別係難去 handle 嘅。第一隻就係我覺得係黃色，真係黃色。即係所講咧，就要你嗰日着乜嘢衫先能夠 carry 翻隻黃色，令到你覺得成個外觀舒服咧。嗱，呢個我問翻你啊，唔好講嗰隻錶個價值先。第二點咧就係嗰隻，我即係個咩啊？大紅大紫嘅色又好難 carry 嘅。紅色仲好少少，紫色就真係好問水啦。第三隻就係紫色啦。紫色真係好問水，有啲公司限量版出紫色，其實老實講啊，你話俾我聽，未來呢嗰個紫色係將會受歡迎。我自己講緊話知受歡迎都好啦，你戴咗隻戴上身啊，都唔知着咩衫襯翻佢好。紫色係好難襯衫，因為紫色你除非你襯到一啲好成身都米色啊，即係淺米色嗰啲啦，咁白色啊咁樣，咁但係中國人就話大吉利是咩？大佬你着成身都咁嘅色，係啊，咁呢個就係所講啦。好啦，講翻大黃蜂嗰隻錶啦。所以咧，如果你為咗顏色去即係炒嗰隻錶翻嚟，咁我覺得呢個咧就係有少少日後會唔會後悔咧？咁冇必要啦。咁佢買唔買一隻大黃蜂翻嚟咧？佢襯衫咧，我又諗嚟諗去着咩衫去襯啦。咁有啲當然啦，有啲喜好者啦，啲師兄中意嘅，我特別中意黃色。其實黃色真係好難 carry。只不過個人中意啊！當你着一隻套衫裏邊要擺隻黃錶嘅時候係得壓嘅，有時好啦，呢個就係個 dressing 問題啦，我覺得好唔好啊？好啦，咁講翻大黃蜂嘅 spec， 咁佢做細咗嘅錶，咁佢潮流咧似乎咧就應該係偏向細翻咗嘛。係。咁啊整法細翻少少啊嘛。細翻少少。其實佢有空間嘅，因為隻錶本身呢個殼咧其實就大咗嘅。咁佢只有兩個即係 style 縮翻細少少。縮細少少咯。咁但係縮細少少咧，佢嘅機芯位咧其實即係。原本機芯咧係有少少翻 tune 嘅，係咪咁先做到嘛？咁我諗翻嚟，咁個外殼個邊位咧就細翻少少，每邊細1 mm， 咁啊已經成個圓周啱好啦，就39啦，係啊，就所以就用盡咗個機殼，個 case 嗰度就縮細。咁嗰隻機殼帶上去39，當然一帶落去咧，其實會應該係 balance 咗嘅，因為輕咗嘛。咁但係佢輕咗都好啦。咁對於喺其他嘅baby 嚟講咧。係未有什麼特別分別嘅。嗱，如果以網上睇個數據嚟睇下，最大嘅分別咧，我諗都算係破天荒噶啦。如果計翻，因為網上面好多都係啲美金啊、Euro 呢價啦。係咩？如果係啊，因為即係 Bubble B 未有港紙價未出到，
咁好啦，咁我睇到就係咧，好過癮喎，即係大黃蜂平過你呢隻喎 ，Goodness Prize 嚇係搞錯啊，都唔公平嗱係咧，唔公平嘅，係咧嗱，咁我點樣講咧？其實呢樣嘢就係，即係佢真係你話最特別嘅嘢就係佢平過呢隻，哦，咁佢細咗，咁但係咧唯一一樣嘢咧講嘅咩咧？呢隻係豬帶，佢嗰隻係板帶。哦，係咩？係，琴日因為帶得，因為豬帶帶得，所以出翻板。係啦，係咪？係啦，咁我個問題翻返嚟就係，究竟係咪條豬帶衰咗咧？係咪衰咗俾人？係啦，即係我第一個投訴其實係我，你問，即係咪因為咁？你問我就話，喂，嗱機芯一樣，佢個殼細咗，咁價錢平咗，但係轉到板帶。出板帶我又唔夠豬排靚喎。其實係豬帶靚啲，豬帶靚啲喎。因為當年啊，即係好多師兄都講話。喂，即係粉紅色，因為我中意佢條豬帶嘅咋。係啊，即係又係就好似你頭先講啊，因為條帶我中意隻錶。所以咧，我就覺得咧，呢個大黃蜂咧喺個潮流嚟講，我哋點睇法咧？就係如果你冇 baby 嘅，咁你咪揀隻大黃蜂都 not bad 嘅，39輕咗，但係應該輕手少少。但係如果佢用翻隻板帶嚟去配搭咧，老實講咧，我又覺得靚咗，即係靚咗。老土咗，係啊，老粗咗。有時咁講咯，你話要炒款嘅，另外一件事啦。咁其實炒款都係做個細嘅啫。但係佢薄過你而家呢隻少少，因為佢整體縮細咗。整體縮細咗，佢薄咗少少嘛。但多亦都唔多，1個 mm 多啲。你話係咪好有改善嘅？有一定嘅改善啦。俾佢如果你講襯衫嘅，我覺得 Flamingo 嗰啲同埋呢隻粉紅色咧容易啲咯，襯啦。係。最已經係頂嘅，其實粉紅色已經係拼咧，其實本身嚟都唔係咁易。佢呢隻粉紅有到好就話佢唔係好 sharp 嗰隻，好 pale 嗰隻色。如果好 pale 嗰隻就真係問水啲啊！如果你好似有啲好似 Oris 啊嗰隻粉紅色啊，嗰啲綠色啊，哇！嗰隻青蛙錶啊，哇！你就真係攞你命啊！真係嗰啲真係好難 carry 嗰啲。嗰個板帶個扣咧係咪跟足翻呢個啊？睇唔到，網上睇唔到，睇唔到啊？睇唔到。應該有啲即係有啲YouTuber 咧，佢會做嗰啲 marketing 嘅時候咧，佢一定有隻原裝錶睇嘅玩嘅，咁一定有嘅，點都要 promote 下㗎，唔係鬼知你出大黃蜂咩？咁嗱，街有好多㗎啦，不過好多時咧都係就咁好中意，佢哋好中意咧就基本上全部都咁攞嘅，咁就盡量亦都避咗唔講條板帶嘅，不過睇落去睇到條板帶嘅啫，佢哋冇講話係板帶嚟嘅，即係一路講話哇而家細咗啊，用翻又係用翻嗰個 MT513啊，又係70個鐘啊，即係佢哋好 emphasize 呢樣嘢嘅，強調基本上就照讀啦，將個 spec 咁你就有啲人就會加啲就話我而家細咗，戴得靚咗 ，trendy 咗 ，fashion 咗，咁當然啦，你呢個色嘅 fashion 咗啦。唔係㗎，你始終就係 bad bay 就 bad bay，冇分別㗎。咁你其實咩 trendy 啊，又話咩個色咯，所謂佢哋就話個色因為主要黃色、黑色，所以 trendy 咗。冇嘢玩色啫，嗱粉綠出咗咯，咁咪粉藍啦，跟住就黃啦，跟住之後你咪出隻咩咯，紫色咯，綠色咯。跟佢個歌咯，跟佢歌咯，出啦，仲有一隻係啦，到時咪薄荷綠啊，乜鬼綠啊，即係嗰啲啦，係都係試下水溫啦咁樣。今日呢個其實個 bad bay 已經其實玩嚟玩去個 bad bay 就玩個 dial 顏色噶啦，唔可以玩咯。冇噶啦，其實你而家都縮到39啦，你唔通縮做到37？其實我覺得咧呢個講法啦，呢個雕陀咧佢抌個 marketing 真係唔少錢嘅。其實佢做到而家咧真係。點解會咁咧？其實都好努力嘅，我覺得無論呢個 CEO 咧好努力，佢幫個雕陀咧係點樣去做 promotion。始終有一樣嘢嘅，佢唔夠撈嘅，冇辦法同大佬比較嘅。第一，佢真係個機芯唔夠大佬靚嘛。我自己講，成個大佬嗰啲嘢唔同啊，啲上鏈就知嘅。上鏈嗰下咯，上鏈嗰下。第二，佢嗰啲 dial 咧做出嚟個效果咧，又真係靚啲嘅喎。錢嘅啫，錢解決到嘅問題嚟嘅。喂，佢又幾雞嘢都有一隻啦，咁呢隻都係幾雞嘢啫嘛，多少少差別唔係好大。如果佢 Cono 撈嘅 Cono 好似最平啲 price 都係地通拿嘅咯。講埋唔公平，咁好難比喎。都係唔公平。啊，好啦，跟住之後講翻咧，我又翻轉頭會講翻㗎呢隻嘅 Cono 錶啊，咁 Cono 錶就頭先講嘅 B01啊嘛，B01就咪講呢個龜領啊嘛，咁龜領咧就嚟嚟去去都係嗰幾隻機芯唔多。
佢出咗。咁好啦，佢收購咗 Universal。係。咁好啦，收購 Universal 個而家喺市場上面都仲有啲貨未清緊啦。咁但係 Universal 嗰隻錶咧，佢收購嘅目的，你覺得係咩咧？睇啱佢個廠啫。即係話佢個機芯廠幫佢咧可以develop到佢將來嘅嘢。咁其實咧，龜嶺咧，佢要帶佢嘅中意佢嘅人咧，就佢已經出咗好多款㗎啦，好多 color，好多即係唔同 SKU。咁佢個 CEO 咧好努力㗎啦，我覺得佢好努力嘅做個 brand。但係因為市場上面個定位咧，咁佢好多唔同嘅 brand 咧，同咁嘅價位嘅 brand 啦，講緊幾萬蚊貨嗰啲 brand。佢function最多，唔使講，佢function最多。仲有啊，睇個盤已經知啦。係啊，佢function最多係一定係要買呢隻，即係如果龜嶺啊，係一定係。其他嗰啲咧，即係你考慮下都，即係無庸置疑得考慮下啦。係啊，咁。呢隻錶如果係龜嶺咧，就一定要揸呢隻噶啦。我自己到買咗以後，到今時今日都係講呢個。唔係咁，你始終最 iconic 都係呢隻嘅。佢真係俾你感覺到係個龜嶺。其他嗰啲啊，呢隻又痛啊，好似邊隻喎？呢隻又好似嗰隻喎，咁樣嗰隻其他 item。類似啦。好，跟住咧就佢個龜嶺咧就收購咗之後，希望佢發揚光大啦，新機芯啊。咁但係喺 Conno 嘅錶角度嚟講咧，我其實老實講啊，咁當然另外一日我中意嘅 Conno 咧就係 IWC 嘅，IWC 嘅。咁我就覺得我第一隻嘅錶啊，第一隻應該話都算係都唔係第一隻錶，你第一隻叫做係 Conno 嘅錶啫。Conno 唔係第一隻錶，你又唔好講到咁乜嘢。仲係生日禮物，唔係真係。OK，咁啊好啦，跟住我就講 Conno 嘅嗰個 issue 咧，就由嗰個。即係大黃蜂，即係睇嗰個 Conno 嘅錶嘅世界裏邊，咁個 Conno 咧，我就當然啦，喺 Part One 都會講嘅分享咗。即係我帶咗隻喺瑞士，突然之間喺意外上邊咧就睇咗隻。其實我喺 Watch and Wonders 嗰度咧，係咁啊有 Tag Heuer，我睇咗好多次嘅。咁我就對個 Tag Heuer 嘅錶咧，其實由頭到尾咧，就只會記得好容易印象深刻嗰隻咩錶 Monaco 係啦 Monaco， 今年出一隻新 model 啊嘛。係好正，咁咪不得不讚好多啲，即係啲聲都講好讚，好貴啊嘛，好貴。咁我去咗間廠啦嘛，我睇到個生產線，咁嗰隻咧就係嗰隻叫係嘛？真係嚇呢隻錶又係你做嘅喎，係啦，咁啱都咁巧啦，真係一喺度睇，因為你點解咁熟嘅呢隻？咁嗰隻 Monaco 咧四四方方嘅，成個電視機咁嘅。係咁啊，因為咧。咁我嗰隻錶咧，我就望落去戴上手咧，就唔係我杯茶啦，我唔識戴啦。OK，咁聽開有一我又喺瑞士啦，喺瑞士就咁啊喺偶然啊就撞到一隻，咁我見到咧，當然啦，嗱個死症我都係講一句説話，屌藍色，係啊，藍色，即係就衰咗咯。藍色咁藍色之中咧，我就睇到之後咧，我話發覺其實 Conno 藍色用咩都好咧，都係我都即係擁有過啦，係咪先？但係呢隻嘢多咗啲嘢啊嘛，石圈啊嘛，咁個石圈，鑽石圈，咁個石圈咧，我其實喺個當然喺個近鏡啦，石圈裏邊喺個射燈折射率裏邊，佢因為佢用咗真嘅鑽石啦嚇，係 OK，咁真嘅鑽石，咁俾佢圍住，真係又好閃喎，跟住之後咧好搶眼嚇，咁跟住之後佢有12，唔係應該11粒嘅10粒嗰隻咩？等先啊，10粒、11粒啊，11粒係爭嗰個日子個位，肉點位冇咗粒，咁啊11粒嗰個呢個石仔，碎石仔，咁佢就係仲有成個圈啦石仔，咁加埋總共幾多？你講重啊？唔係幾多份？個重量係0.45卡，0.45加埋曬，係嘛？咁0.45卡喎 ，OK 0.45卡，咁就覺得72粒，72粒喎。加埋 index 未啊？計埋晒 index 72粒，72粒，0.45卡碎石仔 ，OK。咁佢個效果真係好靚，咁同埋啦，當然啦，佢個卜面。其實我想講咧，因為買隻錶嘅時候嗰種性價比嘅啫，又唔好為咗卡拿而買，唔好為咗話炒價而或者咩。咁有時啲我成日都見到 doctor， 佢話咧呢隻嘢炒價，喂大佬買咗之後又升值啊，炒價，喂覺得抵。我買咗之後嗰隻錶咧就話，喂唔係跌咗一半啊，又覺得唔抵。咁你唔好理先啦，你中唔中意隻錶先？中意隻錶先，你覺得決定買唔買啊嘛？咁但係又好怪喎嗱，買錶你買隻錶，跟住哎呀跌咗，哎呀
唔抵，即係肉尺。心噏嘛，係啦，係啊，我隨都咁講。喂，其實講真，你隻錶幾多錢啊？嗱，一球好冇？跌一半都係5條啫，係咪先？喂，我買層樓，一個唔貴跌10%都唔止5條啦，但係啲人又唔會話，唉，冇事嘅咁。係啊，咁呢個係成日心理上影響嘅。咁我之前咧，我當咗我就 take 開嚟咧隻錶咧，我就從來都冇諗呢個 brand 啦。之餘咧就發現咗問題啦。咁你就有啲師兄咧就問我，有兩樣嘢講嘅。第一咧，師兄係撞到佢啦。咁當然啦，識咗啲好多啲師兄㗎嘛。哇！你可唔可以俾多啲相我睇啊？啲錶啊，啲相啊，得我盡量，因為我哋希望咧就盡量，因為我哋唔係專業講錶佬，我哋盡量分享嘅我自己嘅心得。跟住之後講緊隻錶裏邊咧，就講翻咧就係一隻錶裏邊咧。我又點樣去睇一件錶個性價比啦，同埋個價值咧？嗰啲，咦，佢個手工藝咧，究竟值唔值咁嘅價啫？我咁樣分析嘅就，我咁諗啊。咁我隻錶咧，我將我睇嘅時候咧，佢嗰個 case 嘅切割面啊，其實咧佢都好多心思。仲有呢隻錶咧，我戴咗一段時間啦，嗰隻鋼咧，佢係靚到咧拋光完之後到而家咧都好少花嘅，花唔到。我覺得嗰啲鋼水真係幾靚喎。但係就好怪嘅，其實我覺得係一個拋光嗰個工藝上，因為點解咧？因為我曾經見過有啲錶咧，大家都係同一隻 grading 嘅鋼咧，大家都係做個鏡面咧，唔知點解某啲牌子咧係好易花嘅，某啲牌子就真係唔花嘅。呢同要 watchmaker 傾下先得。咁啊，不過呢有好多嘢都係秘密啊，唔講得嘅。咁啊，呢隻錶咧，當佢個 case 嘅切割面咧，真係又做得幾好，又唔係太差，同埋咧個錶好貼手啊。仲有呢隻錶咧本身係卜面嘅。佢哋講話，如果你曲面玻璃咧，第一咧就會睇到清楚啲，同埋望到個秒針或者個分針，即係如果大3針嚟㗎，個分針或者秒針咧，個針尖嗰邊個位咧冇咁變形嘅，望落去佢哋係咁講，據講係咁嘅，啲行係咁講。咁就話你就咁正面望落去嘅時候咧，啲尾嗰啲位唔好咁易變形，同埋個折射好啲，咁睇落咧係光猛啲咯，可以咁講啦。其實呢個咧，即係我自己去理解啦。我就通常我攞隻錶嚟研究嘅啫，因為一隻機芯咧本身咧佢亦都唔係薄個 cono 啊，咁唔係薄咧，咁佢有兩部分要偷位嘅。第一喺底部咧就係下邊糊咗少少，個蓋一冚嗰度咧就會覺得咧大肚。係啦，大肚，咁佢咧大肚之後咧產生咗咧就咩咧偷咗啲位，而個玻璃嗰度咧就提升咗少少嘅時候咧，佢睇個鑽石要擺嗰鑽嘅位啊，咁個圈嗰度咧亦都係壓咗啲位嘅個空間感。其實佢已經有少少喺 index 有少少斜落㗎，斜落之後咧擺嗰啲 index 嗰啲叫咩啊？嗰啲石啊，咁啊偷咗位。咁你望落去嘅時候咧，咁啊形態上佢就擺石擺得叻喎，咁佢個折射率咧就攞到盡。簡單嚟講，咁佢又令到個圈亦都唔會細，所以即係唔會太大，咁啊變咗咧佢就可以做到39 mm。咁佢啦，咁之後咧佢個 subdial 同埋佢嗰個秒針位，因為佢攞到偷到啱好，咁卜玻璃嘅時候咧，亦都係有少少貼近㗎。咁你形態上喺側邊望落去咧，已經唔太厚啦。嗱，一樣嘢㗎，我就睇過另外一隻牌子Breitling 嘅時候，佢一隻追針。哦 ，OK。係啊，嗰隻應該係話正名叫咩名？我哋叫 Split Second 啊 ，Split Second 考起唔係你一話正名，我諗緊究竟個 model 嘅正名叫乜嘢 ？Split Second 啊，咁啊 Split Second，跟住佢咧又多咗支針啊嘛，所以搞到咧嗰件嘢偷唔到位咧就好厚啦。好厚嘅，咁呢種個感覺上咧，你就會覺得係咪會調翻轉頭有嘅 case balance 嘅時候咧，就會厚身咗、大隻咗，咁啊重咗上嚟咧，咁你就要 handle 嗰時候，嗰條錶帶都要好厚、好硬，你先至托得住個錶。如果唔係咧，就要揈下。好啦，咁我哋嘅錶，我哋講翻呢個 Tag Heuer。咁我呢隻錶咧，其實老實講啊，佢當然啦，隻錶我又咁講，有日曆又齊，咁啊有寫，咁啊又係啦，講真句。又係 Cono 錶，喂，個定價幾多錢啊？呢隻定價香港定價7萬幾，7萬幾啊？啊，7萬幾，咁啊係咯，咁如果攞到自己 discount 要抵啦，不過唔知仲有冇貨。有隻綠色嘅，香港就唔知有冇貨啦。咁啊，聽講翻隻綠色新嘅。綠色，嗱我咁講啊，綠色我睇過，唔夠藍色咧。佢隻綠色好淺啊！隻綠色係啊，好淺啊！隻綠色咁個 Cono，咁我就會Breitling，其實好接近噶啦，啲價位都係咁上下價。咁呢隻多咗寫，
OK，咁我咧就話俾佢解釋咧，呢個咧我一定要擺喺嗰個咩狀態咧？就牛仔褲、襯衫啊 ，sporty。咁你話 pilot 着翻嗰啲制服嘅時候，但係好睇咧，都好睇嘅，都唔係太差。即係非黑即白咯。但係如果你話着西裝嘅時候咧嚇，就算啦，好唔好睇。係啦，你就會怪怪地嘅咯。因為你着西裝個袖口嗰度，佢成嚿嘢硬上去。係啦，頂住，一係就頂住，一係就棘住。咁 pilot 就着到咧。pilot 佢哋咩噶嘛？佢哋個袖好闊噶嘛？嗰件外邊嗰因為遮住咗啦，可以遮住咗嘛？佢好闊噶嘛？佢嗰個其實唔係，可能為咗飛機師點都有一隻，唔係我覺得唔似飛機師係咪 ？OK， 咁好啦，呢隻都係嘅喎。我戴呢隻 Condo，嗱，老實講，你着西裝嘅時候，我都覺得唔好睇。嗱，如果有某啲師兄講啊，哎呀唔係啊，無論咩場合着，唉，我又覺得有啲誇得滯啦，嗰啲唔到係嘛？不過個人觀感啫。又唔好話唔到嘅，咁最 iconic 嘅一樣嘢講，阿碧咸佢即係西裝牛仔褲 T 恤都係戴嗰隻。當然佢係收錢啦，收錢啦，收錢俾咁問題，但係佢帶出嚟又覺得 OK 嘅喎。係啊，咁啊修正啦我哋。Anyway，咁啊就 by the way 啦。咁我點解會講翻呢個襯衫喎？開始，咁我呢隻錶咧，我又會睇翻個 Tag Heuer 啦。呢隻錶我當斯文錶戴又得，我戴 casual wear 嗰時候都得，又得，係啦，係嘛？得。咁所以咪嗱，我自己咁講啫。當佢個價位嗱，你買個錶嘅時候，又當然啦，又可以攞到 discount 嘅時候，少少 discount 啦。咁你就變咗呢個錶，你用幾萬蚊就抵買啦，性價比高啦。起碼鑽石錶啊嘛，又係石錶，噏得下啦。叫起碼鑽石錶。跟住有啲射燈嚇，夜晚就算你去啲波啊 event 嘅時候去食飯，有啲射燈射下嘅時候，咦殘下眼喎，都有少少殘眼啦。OK，咁話曬都係咁叫做射下，咁你當斯文錶戴喎又得喎。咁你有時譬如去街啊，咁啊得閒唔好話踢波啊添啦，咁去下街遊啊 shopping 啊嘅時候，你戴隻錶又不失嘅喎。OK 㗎，即係呢個嚟講係 OK 嘅，即係只不過你千祈唔好似你講話，喂唔好去踢波走去戴呢隻嘢，或者即係你唔好着運動衫。其實佢襯到啊，牛仔褲、T 恤啊、恤衫、smart casual 或者正裝少少都 OK 嘅。當然啦，如果你話喂我着到好荒謬，着到 tux 咁啊，梗係爭啲啦呢隻。所以我講性價比啫嚇，性價比。咁啊，所以呢隻錶個性價比咧，我係最中意呢種即係風格。佢諗下，佢構思佢戴 carry 隻錶。所以 instead 我哋會揸大黃蜂。呢個大黃蜂咧就買翻嚟，就係淨係可以着牛仔褲。係啊，即係着件淺色衫去托翻件托翻佢咯，黃面係咪？係。咁如果你咁樣情況之下，佢有好多限制喎，睇嗰隻錶多㗎。有乜嘢炒價要買佢咧？其實我冇諗。有咩價差係咪？冇諗住買。係咪先？咁如果我咁樣講，我不如買隻金好過啦，正正經經啦，係咪先？有咩場合都戴得。大嘅機會多咗。唔係咯，咁當然啦，有啲師兄如果你話，切我都100幾隻錶。都有排戴唔到啊！有乜所謂咁？嗰啲另計啊。咁買，但係如果你話我嚟計就，我真係唔會㗎，我真係唔會買咯。喺技術層面就叫為買錶而買錶，所以有啲有時聽起上嚟，啲師兄話俾我聽有500幾隻錶，哇！我之前我500幾隻錶，個500幾個盒啊，點擺啊？真係盒都夠啦，唔使真係錶。真係點擺咧？咁講我真係未有耐去揀得到佢500。其實會唔會有啲錶即係度即係？連抹油都唔記得咗抹油，冇都得，我覺得真係會有機會。跟住太耐唔理佢咧，隻錶都係好傷嘅。真係會棘嘅喎，係咪先？你要救噶嘛，都要啊，得閒上下鏈救翻。咁呢個我自己講翻咧，就係你要戴咯，有機會日常生活你都會戴啦。咁亦都會諗翻隻錶買翻嚟之後咧，你真係會真係好想望下佢咯嚇，同埋咧好想同佢上下鏈。呢種嘅感覺咧就係 collector 應該 suppose 應該擁有嘅態度。係咪啊？啱嘅，係嘛？所以有時咧，我同你分享，千祈唔好為咗潮流而買錶咯。喂，咁又唔啱喎。即係其實好多出邊好多師兄都為咗潮流而買地通拿啦，已經係為咗潮流而買嘅喎。喂，講得即係理性啲嚇。有時啲錶咧 ，Notice 當年啊早期出嘅時候都唔受歡迎㗎啦。係，就係過咗唔知30-50年之後啦，咁講啫，就。突然間就 hot 喎！以前我屋有 discount 俾你都唔要喎，我聽過啲 sales 講，係咪先？而家又發咗癲，個個都話要一隻喎。嗱，當年我屋好似係8折嘅，唔係8折 ，sorry，8隻92折可以攞到嘅。當年
係咪？好啦，你自己諗翻轉頭啦。咁呢個潮流嘅嘢，就嗰一刻就會突然間嗰種嘅衝動，用形容詞衝動係最好嘅。但係衝動，霎那間衝動，要成個氛圍都要令到你衝動先得㗎。所以咁咪就係 marketing 咯，大家一齊揾啲 YouTuber 吹下佢，咁咪見嘢咪就係有個分途咯，係嘛？咁但係當我哋去理智嘅時候睇隻錶，我哋揀中意嘅同埋一隻錶，覺得咦嗰個黑嘅性價比又唔覺得抵喎，我必要炒價去買到咁多貴嘅嘢啊？啱啊，係咪啊？有啲錶好多時去炒價賣喎，有時啲嘢我又諗緊個地通拿又要炒價賣喎。咁我覺得咧，可能以前地通拿初初都唔係咁咩㗎，地通拿初都有知，都有知，都唔係咁巴閉嘅咋。反而滴滴我覺得係最靚喺嗰陣時啊。滴滴其實不嬲滴滴都改得靚嘅，但係地通拿有個問題就係，都係嗰句嗱，開始紅嘅時候就應該係又係木村帶完之後帶冰藍啦，跟住開始就紅之後，跟住就 Paul Newman 嗰啲又攞出嚟拍啊，又成。拍到天價，跟住就哇就火上加油，跟住就越燒越勁嗰隻咁冇辦法。係咯，咁啊 anyway 我咧就分享啦，即係帶錶個樂趣嘅啫。咁喺樂趣裏邊過程裏邊咧，我就希望咧有啲我哋啲真係忠實嘅 fans， 但我哋都傾到偈嘅，睇我哋啲 channel 咧真係嗰啲好 quality 嘅啲 fans， 哇老闆！唔係專業人士，都係同埋嗰啲猛人都同我 say hello 成日。因為業內人士咯，業內啦，仲有業內，跟住好開心。唔係跟住啲 AD 就話：喂，幫忙啊，唔好踩到咁盡啦。嚇係咁講啊？有㗎，有大鑊啊！喂，有㗎，唔好踩到咁盡啦，幫忙啊，仲要賣㗎。我希望啊，咁啊我啲有啲走嚟同我 say hello 嘅時候講，喂，我中意講你啲好真實嘅個案啊！你講到我都覺得係咁鬼樣嘅嗰隻嘢。係啦，多謝都係大家去分享我哋嘅 channel， 跟住希望subscribe 好 ，OK， 係咯，跟住仲有咧就係。都係嗰幾個字啦 ，CLSS 啦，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 啦，咁最緊要幾樣嘢啦。係啊，咁啊，如果有啲咩想理解啊啲喺錶入邊一啲嘢，我唔能夠嚇，因為好多 brand 都係 friend 嚟，真係 friend 嚟。咁啊，唔可以講得太多。可以咧，私人再揾阿謝生，叫阿謝生解答啊。OK， 你想心目中啲 question 嘅問題嘅，盡個能力嚇。大家交流下，我都學緊嘢，我都學緊嘢。咁啊 ，anyway 多謝晒大家啦。咁啊，呢集我哋講到差唔多㗎啦。差唔多。係啊，下次咧，下次再睇下講咩啦。下次又諗到隻嘢㗎啦，又諗到你買到先啦，你入咗隻好不智嘅嘢，又你攞嚟辛苦嘅嘢。嗱，都係嗰句，都係藍色。係啊，睇下，咁係啊，睇下下一集，我哋又想聽我點乜嘢啦，我哋。所以嘢唔好介意嚇，我哋啲嘢講得啱聽唔啱聽都好啊，就我哋希望講一啲我哋心底説話啫，冇乜特別嘅，中肯少少，好嘛？OK，好，多謝晒啊，再見，拜拜。